又 lock 咗我喎。今日真係要打直啦！唔俾我打橫，即係打直啦。係咯，打直即要鬧你哋咁樣，打直真係好高。算 set 錯咗啊！之前。Hello 各位好。唔知啊 set 錯咗啊，婷婷。唔係我想打直啊 set 錯咗啊！你一開波嗰陣時咧，一 set 錯佢唔會俾你整翻打橫㗎 ，set 咗㗎啦。咁點啊？各位係咪應該熄咗佢再開過？大家想打橫係嘛？咁我熄咗佢㗎啦。熄咗佢翻唔到你唔關我事啊！話俾你聽。